歡迎大家收睇由慈幼英文學校資訊科技組製作嘅 IT 新領域。咁喺上一集同大家都講過啦，一連兩集咧都講翻 Word 一啲嘅操作㗎。咁今集咧同大家咧就介紹下點樣做一個叫合併列印喎。咁聽合併列印個名嘅話咧，好似好抽象咁樣。我哋首先咧睇下我哋個結果先。嗱，你而家見到咧就有個文件啦，咁其實係封信嚟㗎。咁裏邊咧見到咧有一啲嘅班啦。我哋呢一個括弧住咧係一個班號嚟㗎，有個人嘅名啦，而呢一部分咧都有個人嘅名㗎。咁啊文章裏邊咧，咁我全部咧就唔打字啦，咁我容易睇啲，就突出咗呢個人名係呢個部分啦。嗱，其實喺好多時咧，我哋喺信件裏邊咧，可能有信件內容咧都完全一模一樣嘅。好似而家見到咧，就可能一啲嘅學生啦，我哋唔同嘅班啦，唔同嘅學號啦，唔同佢嘅名啦。甚至可能有啲嘅其他嘅資料都會可能唔同嘅，咁我哋去放入去呢個信件裏邊。但係信件嘅內容咧，大致上係一模一樣嘅。咁我哋又透過呢一個嘅合併列印咧，就好簡單做咗好多張相同，但係裏邊有部分內容唔同嘅一個信件啦。嗱，咁我睇翻呢封信啦，呢一部分咧，佢個名啦，佢個班學號啦，我哋去翻第二頁睇下啦。嗱，第二頁你見到咧。同樣個班啦，但係學號唔同咗咯，個名唔同咗啦。呢部分個名都係唔同咗啦。第三頁班一樣啦，學號3號咯，個名亦都唔同咗啦。呢部分個名都係唔同咗啦。嗱，如果我哋咁做法，我哋每一封信我哋都要重新打嗰個名，係咪好麻煩呢？咁我哋透過呢個合併列印嘅方式咧，我哋可以做到好簡單啦。好啦，首先我睇下點做先。我哋需要一封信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我哋需要一個資料庫喎。嗱，而家咧見到我資料夾裏邊咧有兩個檔案㗎。咁呢一個 data 呢個檔案咧就係我哋資料庫。首先我睇下資料庫嘅內容先。嗱，其實呢個資料庫咧只係一個普通嘅 Excel 嚟嘅啫。裏邊咧見到咧有3個唔同嘅欄位啦，包括佢個 class 啦、佢嘅班啦、佢個 number 啦同埋佢個名。資料裏邊咧我呢個比較少啲，得20個資料啫。咁我哋平時一個 Excel 嘅資料庫，我哋可以儲存成咁樣就可以噶啦。嗱，當然啦，如果你可能有更多嘅，我自己喺下邊排落去就可以啦。我哋了解到呢個資料庫之後咧，我哋去翻我哋嘅信件咯。咁用完之後咧，我哋最好就刪翻啲資料庫啦。唔係嘅話咧，一陣間我哋打開嗰時咧，我哋做一個連接咧，就可能出現問題噶。咁而家開翻我嘅信件啦。嗱，見到而家信件咧裏邊咧有啲字噶喎。嗱，呢啲字咧。係方便我哋打嘅時候咧，我知道咗呢個位置係擺啲乜嘢嘅。咁我呢個位置咧係擺個 class 咯，我有個括弧嘅擺喺嗰個 number 啦。呢個位置咧擺個名啦。信件內容裏邊咧都提到佢個名嘅，所以我哋有個名。咁或者如果你有其他嘅資料咧，都可以放落去嘅。咁我哋做法點做咧？我哋喺呢個位置咧，我哋揀咧有一個叫郵件嘅，我哋打開佢。首先咧，我哋將頭先我哋個 Excel 咧。將佢裏邊嘅資料庫咧，同呢封信件咧連繫埋一齊先。我哋喺呢度咧有個叫做選取收件者，我打開佢，我哋揀呢個叫使用現有清單，跟住咧揀翻我哋嘅 Excel 嘅檔案啦。咁我擺喺桌面裏邊嘅，揀翻呢個 data 呢個檔案啦。跟住咧我哋可以確定。咁佢會問我哋究竟我哋係用邊一個嘅 worksheet 嘅？用開 Excel 我哋知道啦，我哋一個檔案裏邊咧可能包含有幾個唔同嘅 worksheet 嘅。咁我而家揀翻第一個，我按確定啦。咁將佢已經連繫咗噶啦。跟住我哋要做嘅嘢咧就係，我想將呢個 class 個位置咧就改咗佢咯，變成連繫住我哋資料庫裏邊嘅資料啦。我哋喺呢一部分咧有個叫插入合併欄位嘅，我按落去，你會見到咧，因為我連咗頭先個資料庫咧，我哋有 class 啦、number 啦同埋名啦，我哋3個唔同嘅欄噶啦。我哋第一個應該係揀翻個 class， 我按落啦。你見到呢位置唔同咗咯，同埋如果我將個 mouse 移埋去嘅話咧，你見到咧佢有個灰色圍咗嘅，佢代表咗而家呢個 class 咧同我後邊呢個文字係唔同嘅。呢個純粹係文字，方便我哋睇嘅啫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可以將呢個文字咧我哋刪除咗佢啦。咁一陣間咧呢個顯示咧就見住我頭先我喺個資料庫裏邊咧見到有個 Form 1A 班噶啦。好啦，跟住咧。喺呢個位置括弧裏邊咧，想擺佢嗰個學號同樣啦，我哋喺呢度咧插入合併欄位，按落去，
我哋今次咧揀翻佢個 number， 呢度咧出現咗啦。咁 number 咧按落去咧見到啦，有灰色嘅，同埋有前後咧有個雙箭嘴咧就會包含住嘅。咁出邊呢個 number 咧，因為方便我睇嘅，同樣啦，我將佢刪除咗。lam 都係啦，咁如果我哋快嘅話，我可以 highlight 咗呢個 lam， 插入呢個合併欄位咧，將佢取代咗嘅。咁樣我同樣咧按落去啦，我哋揀 lam， 嗱今次咧完全咧將我取代咗啦，我唔需要再刪除我個 lam 呢個字噶啦。下邊呢部分都係啦，同樣咧我將佢選咗去，因為資料係一樣嘅，咁我哋可以插入去個 lam 咯。或者如果你係有其他資料嘅話，可能呢封信係要收錢嘅，咁啊裏邊咧每一個學生裏邊收嘅費用都係唔同嘅，咁我喺呢度咧可以插入一個嘅數值落去嘅，只要你喺個 Excel 裏邊咧某個欄位係一個嘅款項就可以噶啦。好啦，做完之後咧，咁我哋睇下係咪真係啱咧？咁我哋可以好簡單，我哋喺上邊咧，我哋揾一個叫預覽結果噶，咁就係呢一個啦，呢個叫預覽結果，我哋按落去，你見到咧即刻咧已經變咗噶咯，變咗係方 1A 1號，下邊呢個名同樣就都變咗噶啦。咁呢一度位置咧，你見到咧有個數字噶，如果我想睇下其他係咪都啱嘅話咧，我要按一下呢個位置噶，按一下佢變咗2號啦，再按下變咗3號啦。咁我睇到咧，原來我哋插入呢個係啱嘅。咁完成之後咧，我哋點樣將佢印出嚟咧？我哋打開呢個位置啦，我哋可以揀最上一個，我哋叫編輯個別文件。佢會喺列印之前咧，首先俾我哋睇睇係咪啱先嘅。咁如果有啲文件得特別啲嘅，我哋要做呢啲編輯嘅話都可以㗎。我哋按落去，我哋揀翻全部，我哋按 OK。嗱，見到而家咧會多咗個檔案出嚟嘅咯。我去呢個位置望一望，見到咧我有兩個唔同嘅 Word 嘅檔案，一個原先我哋個檔案啦，一個係新增出嚟嘅。呢個檔案有咩分別咧？你一我移埋去呢個位置咧，佢已經唔係頭先我哋見到一個灰色嘅底嘅咯，變成一個普通嘅文字。而頁數咧已經係增加咗好多頁啦，因為我總共有20個資料嘅話，我哋總數有20頁嘅。你喺呢度亦都見到啦，我哋 page 咧由1去到20嘅，可能比較細少少，大家唔係咁清楚嘅。咁但係我哋可以咧將佢拉落去啦。第二頁喺呢度出現啦，學生亦都唔同咗個名啦，佢 number 係2號，呢個位置都係個名唔同咗啦。第3頁、第4頁，去到最底咧就會第20頁嘅咯，直接去啦。我哋可以喺我哋個鍵盤裏邊按住 Control， 跟住按個 N， 就飛到去最底嗰頁噶啦。咁你見到咧就係 Form 1A 20號呢個學生噶啦。咁總數咧有20頁，完成之後咧，我哋可以直接將佢印出嚟。好啦，繼續咧想同大家講多少少嘢咯。好似而家見到呢封信咧，我逐張印出嚟咧，好似咧有啲唔係咁環保喎。我縮細睇下先。我縮細呢封信咧，其實咧呢封信件咧只係佔咗張紙嘅一部分嘅啫。咁我哋如果係當係一張通告，我哋簡單啲，我想環保啲，我哋唔想咁嘥紙，我哋可以一版裏邊印2封信嘅喎。咁我哋點樣做法咧？可以2封信都可以印出嚟唔同嘅人名咧。咁我哋將佢放翻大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可以將呢度咧就 enter 落去咯。嗱，究竟我哋要隔幾多空格咧？咁大家自己去印啦。我可以印出嚟一張，睇下我啱唔啱。如果啱嘅話咧，我哋啱啱好分鐘咧就理想啲嘅。好啦，咁我完成咗之後咧，我哋下邊嘅暫時我唔理會住佢啦。我喺翻中間呢個位置咧，我想做一個分隔。咁做之前咧，我想將呢個刪翻先。我刪翻呢個預覽結果。嗱，變咗頭先出現個字咯，移埋去呢個卡裏邊咧，就變成一個灰色嘅。好啦，喺呢個位置咧，我想做一個分隔。我哋喺呢度咧有個叫規則嘅，我打開佢，我揀呢一個叫下一筆記錄，按落去，見到呢度咧就出現咗個下一筆記錄嘅字樣噶啦。喺中間咧佢都會形成一個灰色嘅。嗱，跟住咧就好簡單啦，我只要將上邊呢部分咧複製落嚟，將我傳選咗呢一個封信嘅內容，我將佢 right click， 我哋複製。喺翻適當位置咯，我哋再 right click， 我哋揀貼上，完全相同之下佢貼咗落去噶啦。按翻呢位置
呢個位置都係一啲嘅難位嚟㗎，都係一個變成灰色㗎。睇下個結果會點樣？再算翻呢個預覽結果，按落去，你會見到方 1A 1號、方 1A 2號呢個名都改咗啦。我哋睇下我哋嘅結果啱唔啱？我可唔可以喺一版裏邊咧印1號同2號，第二版裏邊咧印3號同4號咧？同樣我哋揀翻呢個完成與合併，我哋揀翻呢個叫編輯個別文件，揀全部啦。同樣咧出咗另外一個檔案㗎啦。呢個檔案咧，我哋喺第一版裏邊咧呢一部分咧就1號啦，呢度2號啦，第二版3號啦、4號啦、5號啦、6號啦，要去到最後點樣咧？我哋按翻 Ctrl N， 最後一頁啦，20號同19號嘅。咁樣咧就可以我哋慳翻啲紙啦，我哋去環保啲，可以喺一張紙裏邊咧印2封信出嚟啦。好啦，今集我哋去到呢一度啦，咁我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